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又同一個客戶嚟我哋嘅家私工廠現場去睇家私，因為佢係一個大平層單位，200零方嘅，咁佢要求嘅風格咧就係以一個現代輕車為主嘅。咁而家我帶佢哋上去睇睇我哋現場嗰個家私情況。電動應該都唔興，仲係玩電動嗰啲啊？電動嘅啦，呢啲好多款嘅。嗱，好似呢啲梳化啦。呢套呢隻係藍板，黃藍板嗰隻。嗱，呢隻布藝咯，有布藝乜都有。你嗰個廳咁大，都要擺啲大梳化喎。係啊，你條腰好舒服啊！